係咯，香港小姐上一屆香港小姐係邊個？你知唔知啊？唔知啊，呢期冇睇啦已經。呢期睇全民造星啊！嗱，如果全民造星俾你入到99強，咁你會表演啲咩99強好少唔使解，喎。唔係啊，佢本身99強上電視嘅咯喎。係啊，你應該問佢表演啲咩啊？如果99強可以，係啊。99強你表演啲咩啊？佢一定唱唔係啊，高歌唱好聽 Sir 係諗住報名下一屆全民造星嘅。係啊，佢佢開始報名啦嘛。 What's up, my pal? This is Coach Cao. Welcome to 英會 Talk Episode 6。第6集。喂，話咁快又嚟到第6集啦，我哋。係啊，今集仲有現場嘉賓添喎，我哋係啊，多謝現場嘉賓支持下我哋啊嘛。現場嘉賓，現場嘉賓嗱，哦，咁咪有現場觀眾嚟睇我哋，好，我哋唔好講其他嘢先，講翻今日個嘉賓係一個非常之重量級啦，亦都係即係我哋英會 Talk 嘅有史以嚟第一位嘅女嘉賓。係啦，喂，咁講下點解先，唔使咁急嘅，因為咧，即係試完咧就係我哋有學生啦，佢就喺應該係上年啊，係嘛，冇記錯，咁就係啦，因為呢個隻腳咧生咗個骨肉瘤啦，咁啊好罕見嘅病啦，咁就令到佢嘅膝關節咧，有冇記錯，右腳應該係就換咗咧人工關節，咁咧個醫生同佢講，喂，咁你換咗關節咧就唔可以做太劇烈嘅運動啦，咁包括佢中意嘅劍擊啊、籃球啊都唔得啦，咁所以就問我哋啦，有冇機會幫佢即係搬個輪椅翻嚟玩輪椅劍擊啊，因為佢都知原來有呢一項運動嘅。咁我哋咧，因為我哋都唔係好識啦，咁我哋又諗緊點樣幫佢啦。咁所以我就即刻醒起，有個朋友仔，咁咧就係呢方面好有經驗啦，亦都好犀利嘅。咁所以咧，我嗰陣時揾咗佢就同啲學生傾，咁我亦都即係都醒起，都想邀請佢，其實可以上嚟英會 Talk咧，同大家講解下輪椅劍擊到底係點樣一回事咁樣咯。咁就話，所以就今日嘅訪問啦，係啦，咁啊即刻邀請出嚟啦。咁佢就係咧奧運殘奧攞過7個金牌，咁啊，我哋香港嘅輪椅劍擊運動員嘅選女選手，好緊張啊！余翠怡，恭喜晒，好緊張我都，係啦，係手先，係，跟住發財。握手，着件紅色衫好襯啊！係啊，我都太緊張添，啱啱見你哋望住我，因為今日現場觀眾啊，所以太多人望住我哋啊，就係咁啦，好。多謝你上嚟接受我哋訪問先，咁啊係啦，咁咧即係大家都應該知道咧，劍擊有正常大家睇啊，平時健全嘅劍擊啦，其實都有輪椅嘅劍擊嘅，咁亦都有平時新聞或者成日見到你嘅訪問啦，都知道咗好多嘅嘢，咁但係咧都想可能又喺度問下你啦，咁最開頭其實係點樣接觸到呢個運動嘅咧，同埋點解會揀輪椅劍擊咧？係啦。咁其實我係11歲嘅時候就患咗骨癌啦，咁然之後就要做化療啦，咁亦都有做咗個肢體切除手術啦。咁其實喺個康復嘅過程裏邊咧，我最先接觸就係游水嘅，係啦。咁最主要都係諗住即係做下運動啊，強身健體啊，咁同埋游水，即係對於一個殘疾人士嚟講，其實佢需要嘅器材係最少啊。咁你就係需要有個泳衣啦，買個泳鏡啦，買個泳帽啦。咁基本上你跳落水裏邊，你唔浸死咧，你就可以去學游水噶啦。咁就喺游水嘅過程裏邊咧，識咗一啲玩輪椅劍擊嘅朋友。咁咧嗰個人就超級有心咁樣，成日都叫我去試玩呢個輪椅劍擊啦。咁同埋因為佢嗰陣時就話咧，即係劍擊咧就好多靚仔嘅。咁咧亦都係因為佢呢個我都係認同嘅原因啦，係啦，我都覺得因為係戴咗面罩啦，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有個神秘感啦。咁就係即係佢呢個叫做係邀請啦，咁我就去試咗玩呢個輪椅劍擊咯。咁當我接觸咗嘅時候咧，就發覺輪椅劍擊係好玩過游水好多嘅，因為游水其實真係好辛苦嘅，因為你一跳咗落去咧，教練就會不停咁叫你游啦，咁啊冇得吹水啦，冇得偷懶啦，淨係可以飲水啦。咁但係咧劍擊咧就可以有好多時間咧，就係啦，可以傾偈啦，可以係啦，可以係偷懶啦，即係可以扮下抹汗啊，扮下紮頭髮又可以唞下啦，直到教練見到你話你已經坐咗喺度好耐咯喎，咁先至再攞翻把劍去訓練啦。咁所以我覺得輪椅劍擊係一個好有挑戰性嘅一個運動，所以我就參加咗啦。你邊度有得試玩咧？我啱啱聽你講係帶你去試玩嘅，邊度會有得即係可以玩下咧？咁其實我哋有一個就係叫做中國香港傷殘人士體育協會啦。咁其實佢定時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殘疾嘅一啲運動嘅訓練班嘅。咁除咗係有輪椅劍擊之外啦，咁亦都有田徑啊、保齡球啊、乒乓球啊、射箭啊，唔同類型嘅。咁大家都可以去翻佢哋嗰個網址。即係捉你上堂啊嘛？係啦，咁就可以去了解翻咯。咁所以我就即係報咗名，就去參加呢個輪椅劍擊嘅初級班。咁就慢慢去即係建立咗我呢個輪椅劍擊嘅呢個事業啦。
咁你有打咗幾耐啊？你嘅而家到而家為止？其實因為我好細個就開始打啦，3歲就開始，咁所以我其實打咗20年啦。即係你係喺輪椅劍擊之前都已經玩咗好耐噶啦。玩咗好耐嘅。喺即係3歲開始玩劍擊，我一出世就已經識得游水啦，咁所以3歲咪玩。你唔識笑嘅，你哋都。因為我係諗緊，因為我哋好多學生咧都係3歲開始學劍，我諗緊你係咪都係咧？但我明明記得你係有講過係切咗肢之後先做。係啦，我哋年齡嗰啲係冇討論咁多啦，可能你嘅聰明感係有問題啦。咁如果劍擊咧，因為3隻劍啊嘛，正路係咁輪椅劍擊應該都有分嘅，我知道。咁但係嗰3隻劍嘅規矩同正常嘅劍擊有冇分別咧？又係咁，其實輪椅劍擊都係有3個劍種啦，分別就係花劍、重劍同埋佩劍啦。咁基本上佢嗰個器材同埋計分嘅方法咧，都同健全嘅劍擊係一樣嘅。咁啊，最大分別就會係重劍啦。咁因為健全嘅重劍咧，其實就全身都係有效部位嚟嘅。咁但係因為輪椅劍擊咧，我哋需要坐喺個輪椅上邊啦。咁如果你吉腳都有分咧，咁其實大家都唔需要練啲咩技術㗎，即係一準備開始就係啦，瞄住隻腳，係啦，因為我哋要坐喺個輪椅上邊，唔能夠企起身㗎嘛。咁所以其實喺輪椅劍擊嘅重劍裏邊咧，我哋就會有一條金屬嘅圍裙，咁就會遮住腰以下大髀啊腳嘅位置嘅。咁所以其實平時喺比賽啊練習嘅時候咧，如果你吉到嗰個金屬嘅圍裙咧，佢就會絕緣，唔會着燈嘅。咁所以其實輪椅劍擊嘅重劍咧，就只係上半身係有效部位咯。咁所以基本上嗰個器材啊，同埋計分方法，花劍同埋佩劍都係有呢個進攻權啦。咁基本上同健全劍擊係一樣嘅，唯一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哋需要坐喺個輪椅上邊去比賽咯。都想問下，咁如果即係有朋友仔啦，可能即係想玩呢個輪椅劍擊啦，佢需要啲咩裝備嘅咧？自己添置？佢需要有一顆熱情嘅心啦。係啦，咁就最主要係有一顆好熱血嘅心啦。咁其實去報班咧，咁就有機會可以係去接觸到噶啦。咁即係雖然其實喺香港殘疾人士嘅運動都係比較叫做冷門少少啦。咁可能好多人都未必會去揾到一啲方法，或者未必知道原來我都可以參與運動咯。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即係上網揾多啲唔同嘅資源啦，或者睇多啲英會劍擊嘅呢個直播就可以咧有多啲唔同嘅資訊啦。咁我想問話咁即係如果即係我知道平時練習正常嘅劍擊就會 group class 啊，有 private lesson 咁樣啦。咁其實輪椅劍擊係咪一樣嘅？定係每次都係1對2咁樣咧？因為得2個人打啫嘛，定係都要 group class 嘅咧？點樣1對2？即係唔係即係2個人打，可能一個教練望住咁樣。咁其實定係點樣練嘅咧？係即係我哋平時嘅練習咧，都係同大家嘅即係健全劍擊嘅練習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會有1對1嘅叫做個別課啦。咁教練就會即係同我哋去做一啲嘅個別課，就係執一啲嘅技術啦，或者一啲特定嘅戰術啦。咁我哋亦都會同隊友有一啲嘅叫對戰嘅一啲訓練啦。咁又或者我哋即係俗稱叫雙人練習啦，或者係今日係要練一個手上嘅動作，咁我哋就可能淨係可以打手嘅，又或者係一啲叫做條件性嘅一啲實戰啦。咁所以其實個訓練就會有1對1同教練嘅呢一個技術訓練啦，咁亦都會有同隊友對打咯。咁另外仲有呢個體能訓練嘅，係啦。咁我哋其實最主要都係喺香港體育學院嗰度訓練嘅。咁我哋一個星期就要練5日啦。咁當中會有3節係要做體能啦。咁其他嘅節數就可能做一啲嘅實戰嘅一啲訓練啦，又或者係同教練去做一啲嘅個人堂嘅訓練咯。咁我知你練晒3隻劍喎，咁你用嘅時間係咪多好多？定係其實大部分人都會打晒3隻劍嘅咧？其實練3隻劍咧嘅時間係唔會多咗嘅，因為每一日都只係得24小時嘅啫。即係我自己可能你花好多時間，因為我知道全職運動員就比較少兼項打嘅。咁但係你3隻打晒係因為你自己本人中意晒3隻啊？定係即係因為輪椅劍擊就係會打晒3隻咧？即係嗰個原因係應該咁樣解釋嘅。咁其實健全劍擊咧就冇話你唔可以兼項嘅。咁只不過可能喺個訓練嘅安排，又或者喺個整體比賽嘅水平裏邊咧，運動員係比較難去玩2個劍種嘅，因為始終佢嗰個步伐啊，或者個得分方法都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我記得係有一個女花嘅運動員係意大利嘅 Arrigo 啦，咁佢係好勁嘅，佢係花劍就已經超勁啦，跟住佢又走去打佩劍咧，亦都係好勁嘅。咁就係為數比較少係健全嘅運動員有去即係做過一啲叫兼打啦。咁喺輪椅劍擊裏邊咧，大部分我哋嘅運動員咧都會係打2個劍種嘅。咁點解我會打3個劍種咧？就係因為其實喺巴黎殘奧之前咧，我哋國際輪椅劍擊協會咧就改咗例，因為以前咧
喺殘奧會咧，每人只係可以打2個項目嘅啫。咁但係巴黎嘅時候咧，佢就容許劍手可以打3個項目。咁我自己好想可以成為一個係啦，打全能大師打3個項目嘅一個輪椅劍擊運動員。咁所以我就打咗3個嘅項目咯。咁關於嗰個訓練上或者個對戰上面啦，因為我都有睇過對戰，咁見到佢因為佢個身體就唔可以離開，同埋佢聽講就話隻腳都要一直要踩喺個輪椅上面，咁就淨係靠個上身擺動，咁淨係靠呢啲動作，個喐動幅度咁大，又挨前挨後，其實對個身體會唔會又容易受傷多啲呢？其實作為一個專業嘅運動員咧，絕對係一個對身體唔係太健康嘅一件事嚟嘅。咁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訓練咧都會係有一啲嘅勞損嘅出現啦。咁所以其實對於傷殘劍擊嘅運動員咧，佢哋可能喺個腰部嗰度或者喺個手上身裏邊就會比較多啲勞損啦。因為我哋始終就要坐喺個輪椅上邊，我哋冇一個步法嘅移動啦。咁所以對於我哋譬如上身嗰個肌肉嘅一個要求啊，或者係嗰個叫做靈敏度啊，同埋嗰個叫做柔韌性咧，都有比較大啲嘅一個需求啦。咁同埋因為我哋嘅輪椅其實會固定咗喺一個特製嘅台板上邊嘅，咁變咗可能大家喺譬如14米劍道裏邊去練習嘅時候咧，可能即係難聽啲講句，你唔夠打咧，你都可以係咁褪後，即係只要你唔好雙腳出咗最後嗰條線就得㗎啦。咁但係咧輪椅劍擊咧，其實可能就算你拉後，咁其實都只係有一個一定嘅幅度，對方都有機會打到你。咁所以我哋其實手上交鋒嗰個嘅需求係會大好多咯。咁亦都有試過有一啲譬如健全嘅一啲運動員咧，都會坐落嚟輪椅嗰度同我哋去做一啲嘅練習啦。咁佢哋都會覺得話：哇，坐喺度打嘅時候係一隻腳唔攰啊，但係隻手就超攰，因為我哋會多好多嘅交鋒咯。我都想問下，即係譬如我哋健全嘅劍手啦，佢哋如果要踏上呢個運動員之路咧，可能佢哋就會打一啲劍會賽啊、學界啊，然之後可能打本地嘅積分賽，咁樣去爭呢個體院嘅名額嘅。咁如果一啲嘅殘疾人士咧，佢哋係如果要去打上呢個運動員之路係點樣樣嘅咧？咁因為始終相對嚟講喺香港，其實參與殘疾人士運動嘅人士都係比較少啲啦。咁我哋譬如殘疾運動員應該就冇一個叫做學界嘅。咁但係以我所知，可能一啲特殊學校咧，其實佢有某一啲項目都會有一啲叫做即係年度性嘅比賽咧，就可以俾翻佢哋一啲學生去參與嘅。咁如果你譬如想參與輪椅劍擊啦，咁其實你就可以報我哋協會嘅一啲初級班啦。咁然之後喺初級班裏邊咧，如果你個表現係比較好啲咧，咁其實教練都會推薦你可能係可以升班啦，甚至乎有機會可以入到去體院嗰度去接受一個叫做有系統啲嘅訓練，咁叫做去投身成為一個潛質嘅運動員。咁如果佢再練得好啲嘅時候咧，就有機會可以出去外邊嗰度比賽咯。我都想問翻關於你自己對於即係全職運動員嘅諗法啦，即係當初係因為有朋友介紹，然後去試咗呢個項目，咁係因為咩契機令到你我想即係全心全意投入呢個運動入面呢？咁其實我10幾歲嘅時候就接觸輪椅劍擊啦，因為喺我嗰個年代咧，其實傷殘人士都仲未有一個叫全職嘅概念嘅。咁我哋全部運動員，無論你有返學又好，冇返學又好，有做嘢又好，冇做嘢又好，咁我哋嗰個叫做 status 都係叫做一個兼職嘅運動員，而唔係因為我返緊學所以我係兼職嘅運動員。只不過因為佢嗰個叫做資助嘅體系上邊就未有一個全職嘅制度。咁當時我就一路讀書就一路去做訓練啦。咁其實我哋殘疾人士運動應該係2017年嘅時候開始有個叫做先導計劃，咁就係將呢個全職嘅訓練嘅概念咧就擺咗落嚟。咁去到2018年嘅時候先至叫做恆常化去做咯。咁所以如果你問我究竟做咗全職運動員幾耐咧？其實我參與咗劍擊就叫做20年啦，但係我嘅全職生涯其實只不過係5年6年到咯。OK， 明白。咁都係幾有趣嘅一件事。咁但係喺呢個咁長嘅一個劍擊生涯入邊啦，有冇話一啲好低潮嘅 moment 咧？低潮嘅 moment 成日都會有喎，即係成日都唔想練習啊，想偷懶。唔係想偷懶，
因為休息咧係為咗走更遠嘅路。嘅咁同埋因為好多時候其實我自己係住喺體院嘅宿舍嘅，係啦。咁通常譬如我哋朝頭早練完，咁中間就會食飯啦，跟住又會休息啦。咁其實瞓晏覺咧係一件非常之享受同埋愉快嘅事嚟嘅。咁啊好多時候瞓到即係懵懵鬆鬆嘅時候啊，又要起身去練習咧，嗰一刻我覺得係好掙扎嘅，即係勁想就繼續再瞓多一陣先再練習啦。咁其實我會覺得每一個運動員可能喺唔同嘅階段都會有一啲嘅困難啦，或者困惑啦。可能你輸咗呢個比賽啊，或者你練習做得好好，但係比賽就即係打到亂七八糟啊，完全唔能夠將自己訓練嘅一啲嘢去做到出嚟，咁都會諗話係咪其實自己已經唔再適合去做一個全職運動員呢？或者自己已經打唔過人啦，係咪要諗另外一個人生嘅路向呢？咁我自己都會有好多呢啲唔同嘅掙扎嘅。咁但係對我嚟講，我自己其實真係好中意輪椅劍擊嘅訓練啦，咁同埋喺輪椅劍擊嘅生涯裏邊，亦都帶到俾我好多唔同嘅一啲機會啦。咁同埋而家又有全職嘅計劃，咁其實每一個月我哋都會有一啲嘅資助啦，有一啲嘅人工啦，咁所以其實對於香港嘅殘疾人士嘅運動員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咯。啱啱你都講到人生嘅面向啦，咁我知道好多運動員咧，除咗平時會練習去打比賽之餘咧，都會去教劍喎，即係教啲學生咁樣，即係傳承佢哋劍術落去啦。咁你又有冇嘅咧？我自己就冇教劍嘅。係啦，咁因為我縱然我係一個好出色嘅運動員啦，咁我覺得即係要做一個教練，其實唔係話你個技術好你就可以做一個教練嘅。咁有好多譬如你點樣去傳遞你嘅一個信息啊，你點樣去教佢啊，又或者點樣因應一個運動員嘅特質而係去俾最適合佢嘅嘢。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嚟嘅。咁同埋我都係一個比較耐性唔係太大嘅人，係啦，咁同埋即係頭先都講過啦，我都好多時候都會想即係偷下懶啊、瞓下覺啊，或者打下機啊咁樣樣，咁所以我暫時都冇話係去即係教人嘅一個咁嘅諗法咯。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咧？你覺得即係可能如果有一日你退役啦，或者係你做其他嘢，定係你會有其他嘅方向想做咧？如果唔係輪椅劍擊呢方面？即係運動員之後，我自己就冇諗過話要去教輪椅劍擊或者教劍嘅。咁如果你話將來有需要嘅話，我可以同人哋去交流下啦，即係一齊去訓練啊，或者係去講解下係 OK 嘅。咁因為我自己其實都有唔同嘅一啲工作嘅機會啦。咁我亦都喺即係電台啊嗰度有一啲嘅節目啦。咁我自己會中意去好似喺個推廣嘅層面裏邊去係啦，去分享啦，去推廣輪椅劍擊 instead of 係去走入去成為一個教練咯。我見你成日拍廣告啊，同埋係咩？邊有成日啊？有，我有見到你拍廣告啊！嗱，我有㗎，我有留意。其實諗下唔係好多啫，仲可以做多啲。有幾個嘅。不過我都想即係好奇問下，因為咧我自己咧就除咗係劍擊教練之外咧，我自己之前都係做即係個社工啦咁樣。咁你俾我嘅感覺咧就係一個即係講嘢好叻啦，同埋好充滿正能量嘅人啦。咁我會即係好好奇就係你幾細個嘅時候咧，幾時開始話諗住做運動員？又或者你細個嘅時候有冇話我的志願係想做其他職業嘅咧？我細個嘅志願係想做香港小姐咯，代表人物，幫你填表先。同埋細個我諗。即係喺我細個嘅時候就會睇好多電視啦，即係基本上電視可能嗰一排做嗰個theme 係，譬如可能醫生你就會想做醫生啊，律師你就會想做律師啦。咁其實我細個就冇諗過話要做運動員嘅，咁真係機緣巧合，因為即係嗰個病啦，然之後截肢啦，咁跟住再參與咗劍擊嘅時候，又發覺原來自己都真係幾有一個潛質啦，咁又可以喺裏邊打比賽嘅時候又會有贏，咁變咗就會俾到我一個叫做好正面嘅一個動力啊，因為原來我努力嘅時候，我就可以贏啦，贏咗之後又會有唔同嘅一啲機會啦，又會有人讚賞啦，咁就令到我係即係中意咗呢一個項目。咁我係因為中意運動，所以成為運動員，而唔係話我嘅志願要做運動員，所以咧我就一定要揾一個運動去發揮，就成為一個運動員咯。都講緣分啊，成件事。咁但係除咗即係了解咗你喺劍擊嘅生活上面啦，咁如果你喺平時仲有冇其他咩興趣愛好，或者係唔係打劍嘅時候會做緊啲咩嘢咧？我中意瞓覺。除咗瞓覺之外咧，有咩活動咧？瞓懶覺真係人生一個好奢侈嘅一件事嚟嘅。係都要瞓懶覺。瞓懶覺真係好重要。我中意睇戲啦，我都中意玩啲手機嘅遊戲啦，係啦，咁就玩啲比較
唔需要咁多智力嘅一啲遊戲咧，因為平時打劍已經用咗好多智力啦，咁啊用一啲係完全係唔使幾用智力嘅一啲事情咯。咁同埋我有時間嘅時候，其實都會中意可能自己一個係攤喺張床上面咧，即係可能即係睇下手機啊咁樣樣。咁我覺得對於我哋現代人嚟講咧，其實呢件事係好舒服㗎，即係我哋唔係再好似以前咁啊，一定要揾一樣嘢係啦啊你可能譬如翻工嘅，你放假就不如去打下波啊，又或者係去織下冷衫啊，或者煮下嘢食啦。咁因為而家對我哋現代人嚟講咧，去做呢件事咧，其實唔係一個 relax 咯，反而係一件攰嘅事。反而可能如果我可以即係坐喺個 sofa 上邊，咩都唔使做，可以喺度撳手機咧，其實就已經係一件好 enjoy 嘅事咯。係啊，林 Sir 呢一點好清楚，林 Sir 成日匿喺 office，首先我冇，因為我哋就話林 Sir 又吸收多巴胺啦喺時候。多數都係做緊嘢嘅。呢樣嘢我覺得都好震撼喎，因為我睇即係大師姐啦，佢 IG 嘅時候咧，你係同連登個討論區嗰度咧係有個 highlight，跟住好多互動啦，同啲連登仔，咁啊成件事好有趣，同埋好前衞，我覺得成件事係多同人接觸下，俾人了解下。咁如果對於一啲佢嚟緊想加入輪椅劍擊，即係可能佢未必有一個運動發展緊咁樣，咁但係佢可能係一個傷殘人士啦。咁如果佢想加入嘅時候，可能有啲咩建議或者咩 advice 俾到佢哋咧？我覺得如果你首先唔好 define 咗你係一個傷殘人士定係一個普通人先，即係我覺得去參與運動啦，又或者大家唔好想像到我參與運動，我一定要係好專業啊，或者一定要係去比賽啊。其實可能你平時好少去行下公園嘅，你有一個決心我不如落街行下，其實呢個已經係其中一種嘅運動咯，就唔需要話要準備好多嘢，心理上邊要準備好，器材上邊要準備好，要買套好靚嘅衫，即係其實你想買衫就唔需要用運動作為一個藉口，即係你想買對靚啲嘅波鞋，咁你咪去買咯。咁其實你我會建議大家其實要多啲去喐動咯。咁唔係話因為即係好似好老土咁樣講話你喐動就會身體健康啊！以前細個嗰個咩日日運動背個足啊，每日8000步嗰啲。係啦，咁其實我會覺得運動會係其中你一個選擇，令到你係覺得開心同埋舒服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做運動做到我好辛苦，甚至乎好唔開心嘅話，咁我建議你放一放低先，係啦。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其實唔需要去諗話你係一個傷殘人士啊，定還是我係一個中年人士或者我係個小朋友。咁我會建議你哋係多啲去喐動，去揾一樣嘢係你覺得做嘅過程裏邊你覺得開心嘅，係啦。咁如果中間係有機會出啲汗，咁就更加好啦。咁你慢慢建立咗一個叫做興趣嘅時候，咁你就會養成咗一個習慣啦。咁你就會有自己一個動力，好希望去喐。咁喺你喐動嘅過程裏邊，你就可以揾到原來某一啲嘅運動係你中意嘅，咁你就可以再睇下自己有冇咁嘅時間啦，同埋有冇咁嘅能力去發展咯。我都幾欣賞呢個 idea，就係冇咁多 label 咗自己中意嘅嘢，好正面啊！咁樣呢個 idea 都係幾好。咁將來嚟緊會有咩目標咧？喺你嘅呢個運動員，因為新拿我聽你哋都係充滿力量嘅，好似啱啱開始咁樣樣啦。幾好啊！即係好似今日就係第一日，哇！我哋全職運動員咁要努力啲咁樣，有啲咁嘅感覺，真係好正面我都覺得。係咁其實今年就係我哋通常就講話叫單數年都係即係冇乜大比賽嘅。咁但係我哋輪椅劍擊今年就會有世界錦標賽啦，就係9月嘅時候啦。咁同埋其實年底嘅時候，咁我哋香港就會辦呢一個全運會同埋呢個全殘特奧啦。咁其實輪椅劍擊咧都會係喺香港呢一度舉辦嘅。咁所以其實今年喺個比賽嘅範疇裏邊，咁有2個重點比賽啦，一個就係世界錦標賽啦，另外一個就係喺香港舉辦嘅呢一個傷殘士嘅一個全運會咯。咁至於你話其他嘅範疇裏邊，就希望可以多啲時間可以躺平啦，即係瞓喺度可以打機啦，係啦，就係咁啦。明你啊 ，feel you 啊，咁係咪嚟到一個緊張刺激嘅環節？我哋係啦，不過我哋可以係咪先問3套電影先可以？可以。因為我知你係中意拍嘢，同埋我好似有聽你講過你中意做導演嘅，係咪有類似嘅？係啊，有諗過啦。係啊，嗱，我聽過你講過，因為我知你中意拍嘢啦。咁你又講過平時睇會中意睇下電影啦。咁啊，想問下你啊，如果你揀3套電影，你自己最中意嘅，或者你最學到嘢、最代表到你嘅，咁你要揀邊3套咧？
邊三套啊？我想揀一啲系列就係周星馳嗰啲咯。可以係咩都得嘅。即係周星馳嗰啲咧，無論你幾時睇咧，你都會笑咯。或者邊一套你最中意有冇啊？周星馳最中意，我最中意係回魂夜，嗯，係啦。咁因為佢有少少黑色幽默嗰啲。會有細個睇係會驚。溝嗰啲 feel 啦。另外一個我中意係侏羅紀公園。哦，係啦，咁我好中意恐龍嘅，即係當年細個睇嘅時候，曾經有係好震撼嘅嗰陣時係做一個考古學家咯，就係因為好中意去掃嗰啲恐龍骨咯。係啦，咁另外中意嘅其實就係、都冇乜，我最中意就係侏羅紀公園咯。因為基本上我搭飛機嘅時候冇嘢睇咧，都係會睇侏羅紀公園，煲晒咁多集喎。侏羅紀世界或者睇賭神嗰啲咯。哦，都支持港產片多，我聽你咁講，即係有周星馳，跟住有賭神系列。佢係周星馳嘅大 fans 嘅，俾佢都係。要踢翻周星馳。所以我哋呢個 top 未發掘到啊大師姐嘅呢個幽默感，應該好重，我相信。係嘅，即係可能你拍戲拍笑片係好啱你，有機會係。咁但係點解會中意拍嘢咧？即係林 Sir 你講到話，你有曾經有諗過做導演啊嘛？哦，因為我覺得拍嘢係因為我個腦裏邊成日都會諗啊，其實有啲嘢係可以點樣去叫做 illustrate 啊，點樣去 show 俾人哋睇咧。咁但係好多嘢都係淨係喺個腦裏邊嘅啫，係啦。因為我知道如果真係要去即係做一條片啊，去點樣揾啲角度嗰樣嘢咧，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咁同埋我係一個都幾要面嘅人嚟嘅，係啦。咁如果我唔係做得好好咧，做到即係唔係太好啊，比較垃圾嘅咧，我就會想俾人睇。所以咧，所有嘅嘢都係喺我腦裏邊去發生咯。你有冇自己嘗試過去拍下少少即係 short video 咁樣？都有㗎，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因為唔係好識得去剪片啊，咁所以我都要用多啲一啲 AI 嘅一啲。依家好方便喎，依家撳個掣自己識剪㗎啦。係啦，剪條靚啲嘅片咁先至呢個擺上呢個即係社交平台俾大家分享。好啊，即係多啲望住 IG 幾時有新片出啦。唔係感覺到啊大師姐都係一個比較中意分享嘅人，因為係嘅林 Sir 佢自己想做導演咧，佢就話佢自己想拍啲可以改變感動生命嘅影片出嚟，係啦。跟住我見你係咪長輩圖嗰啲啊？佢有呢度可以幫林 Sir 賣下廣告先。林 Sir 有套畢業作品叫做《Anger》，喂唔使啊，係一套劍擊嘅影片，大家 YouTube 可以搜尋一下。大師姐話齋，自己覺得唔 OK 嘅，唔使攞出嚟啊，喂，收翻埋 OK 啊。佢哋勁想睇，但係唔使揾嘅啦。唔係㗎，可能即係你點知觀眾嘅口味啫？可能你會殺出一條血路咧。即係可能攞獎啊，可以出嚟。金馬場好，咁我哋不如進入呢個二選一嘅環節啦。我知道高 Sir 都預備咗啲問題問下大師姐。係啦，因為知道一個嘉賓咧，我即刻諗到個問題啊。咁如果俾你翻到去你即係11歲嘅時候啦，咁俾你去揀啦。你會想希望有一個可能健全嘅身體，但係你喺之後日子你冇機會成為一個奧運嘅冠軍。咁或者係好似而家咁樣有呢啲咁嘅成就，然後去達到而家你有即係你想達到嘅目標咁樣樣咧？咁我會揀第二個咯。因為首先我而家都係身體健康咯，係啦，咁同埋其實即係我會覺得就係其實人生就冇得翻轉頭嘅，係啦，咁又或者點解我哋會想翻轉頭咧？就係你而家覺得呢個 moment 你唔開心，你唔好，你先會想翻轉頭噶嘛。如果呢個 moment 你係好嘅，其實你根本唔需要去諗翻轉頭呢一樣嘢咯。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個態度就會覺得，即係既然個天又或者我而家行緊嘅路就係咁樣樣噶啦，與其我要去諗啊10年之前如果唔係咁，我會點？不如我就將多啲嘅精力就放喺而家嗰個情況就係咁啦，嗰個情景就係咁啦，我點樣樣可以唔好話叫做得好同唔好啦，因為好同唔好係一樣好主觀嘅嘢嚟嘅，或者我哋而家應該講多啲點樣令到自己舒服。係啦，點樣令到自己開心？因為我可以因為一個蛋糕而開心，我亦都可以因為就算成枱嘢食我都可以唔開心。咁呢個就係你點樣樣去睇一件事情嘅一個取態啦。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做人就係覺得舒服。咁舒服唔一定開心嘅，係啦，開心都唔一定舒服嘅。咁但係起碼你自己會覺得舒服，我覺得就係一個最好嘅一個叫做人生嘅追求係啦狀態，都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好充滿哲學嘅思想啊！係啊，開啟咗我有啲對人生嘅新嘅睇法。係啦，係唔辛苦啊？原來係啦，其實我哋唔辛苦，辛苦都係聽日瞓一瞓晏覺先。係啦，聽日我哋去到中午12點啦，瞓晏覺先，瞓醒再嚟過咁樣。好，
嗱，咁我自己準備嘅，因為你每人準備一個二選一嘅。咁我啲二選一咧就經典啲嘅，大家都問過啦，就係假設咧，如果另一半咁啊生日喎，但係今日咁啱又有訓練喎，咁你要點揀咧？即係一定要揀一個去啦，即係你要慶祝生日定係去繼續訓練咧？咁梗係繼續訓練啦，嗱，所以大家都係咁樣講啊，係啦好多都係。唔使問點解㗎？點解咧？咁請問？哦，因為點解咧？我真係好想知道啊！咗你會講啊？唔係，因為我震驚緊啊嘛！哇，點解啊？但係真係好點解？想知道啊！因為另外一半你咁中意佢，其實日日都同佢過緊生日啦，就唔需要拘泥於嗰一日嘅生日咁嘛，所有係咪先？情人節、聖誕節全部都係唔使係啦，即係你唔會係364日都對佢差，就係睇嗰一日。咁好似有一個好深入嘅體會啊！唔係即係問。係咪以前舐過嘢啊你？唔係咁，我想問下啫，因為呢個問題咧，大家都要問嘅，咁所以我就問下你點睇得好通透啊！但係啦，咁證明大家運動員都係咁睇啊。平時對一另一半嘅口咧，唔使教咁多嘢啦，就係咁樣啦。學到嘢啊，林 Sir 係嘛？我不嬲都知道嘅。唔緊要啦，正面咁樣睇呢件事新嘅一年又嚟過啦。咁啊，New Year New Me， 我小心放心。好，到阿何 Sir 啊。我二選一就唔係，因為我啱啱喺一個相處嘅過程中，我覺得你好適合做一個演員啊。係即係如果俾你揀做一個明星啊，定係揀做一個運動員咧？要揀咗一個紅如果係一個嘅人咯。如果係出名嘅明星，同一個奧運金牌都出名嘅，我嚟俾人。咁即係其實你個問題問緊啲即係如果乜嘢啊你係可以做一個好出名嘅明星啊，咁樣即係如果你人生可以俾你揀啊，你例如你做到香港小姐，定係你想冇用，我而好似家做香港小姐，唔係依家都係賺啲嘢運動員，我做翻一個目標嚟嘅。我做翻一個出名嘅運動員。係咯，香港小姐上一屆香港小姐係邊個？你知唔知啊？唔知啊，呢期唔會睇啦已經。呢期睇全民造星啊！嗱，如果全民造星俾你入到99強，咁你會表演啲咩？ 99強好少唔使解唔係啊，佢本身99強上電視嘅咯喎。係啊，你應該問佢表演啲咩啊？如果99強可以，係啊。不過都係99強你表演啲咩啊？佢一定唱歌唔係啊，高唱得好聽 Sir 嘅。係諗住報名下一屆全民造星嘅。係啊，佢表先開始演報名啦嘛。佢職業係唔啊佢嘅職業係劍擊教練，佢要表演嘅係劍劍擊。擊。I like you。上台打。好啦，我會打翻到公佈俾大家睇下。大家如果想睇高 Sir 去報名嘅話咧，記得留多啲言，我會幫阿高 Sir 遞表嘅。係啊，不過海選希望係過到啦嚇。會唔會？唔會嘅。咁我哋好啊，好似問咗條唔係好勁嘅問題。你好，咁不如我報翻條，你中意貓定狗啊？我中意狗。咁點解咧？呢個係，好，你先講點解先，先講點解先，因為咧高 Sir 有一套解釋嘅，因為高 Sir 讀心理學噶嘛，但係唔緊要，你先講先，你先講點解先。因為我中意狗，狗好似同人嗰個互動相對嚟講比較多啲，貓係比較即係高傲啲咯，係啦，冇乜互動咯。嗱，呢個咧就同我一個諗法，即係一個諗法嚟嘅啫，係係比較接近嘅。係咁點解？即係點解要我覺得戴定頭盔嘅？即係我解釋，即係話俾你聽件事啫。係啦，咁即係我講，如果你係一個比較中意狗嘅人咧，係係啦，咁你係中意同人分享諗法多啲，即係係 more expressive 嘅，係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中意貓多啲嘅人咧，係可能你係一個比較 introvert，比較將諗法擺喺自己。咁你中意做貓定做狗啊？我你做鍾意情人啊我中意做一個劍擊教練，我中意做一個劍擊教練，係啦。我哋好似啲電台節目咧，平時有的士聽咧，啲主持係咁喺度笑。即係出嘢節目，即係見到佢兩個係咁樣笑笑出晒汗啊！不過咁樣即係問完你呢幾條問題啦，咁都 feel 到你好即係 enjoy 目前而家呢個 stage，即係無論可能有啲其他嘅可能性，即係好多假設性嘅問題，你都好 enjoy 而家 moment，好appreciate 而家有個機會咁樣，咁都帶咗好多正能量俾我哋嘅，係啦。係啊，好開心啊！今次呢個嘅拍攝，係啦好少可我哋咁樣笑嘅，因為多數咧我哋唔會笑，除非忍唔住嘅啫。同埋我見到你哋 reception 嗰度有個熊貓頭啊！你哋真係好叻啊，響係啊因為有應特首嘅熊貓經濟。係啊，嗱，犀利啊，嗱，識啲嘢啊，所以熊貓超人啊犀利啊！我哋有個角色叫熊貓超人嘅。係啊，就係我哋搞生日會嘅時候咧，會扮熊貓氹啲小朋友開心嘅。係高 Sir 扮熊貓叫，知唔知熊貓係點叫咧？熊貓點叫咧？咁你就我要試下你就要嚟生日會啦，稍為分解嘅真係要咁你就嚟生日會啦。離題，我認真啲先。咁最後尾都想，即係每一集我哋都會問住嘉賓有冇啲人生嘅座右銘，又或者金句咧係可以分享俾大家嘅咧。係我嘅金句座右銘係好老土嘅，叫贏得精彩，輸得起。係啦，聽佢哋嗰個回應就知道呢句説話究竟有幾咁老土啦。唔係，即係覺得好有意思嘅意思係。
唔係我哋諗緊，因為咧我諗過佢好似你有寫 call 一個出嚟係差唔多意思嘅，跟住你有黐喺啲牆度勉勵啲學生，嗰個係咩啊？嗰個係我記得有類似嘅。Winning with confidence and losing with grace 啊，係咪咧？係啊類似咁嘅意思啊。係啦，我所以以為係女屢敗屢戰同埋屢戰屢敗。繼續努力啊！繼續努力，積少成多。係啊，就係咁呢個咁嘅 idea 啦。係，因為我哋都有同啲學生講，即係好似你話齋，即係贏，咁你當然要全力以赴啦。咁但係輸你都唔可以，即係輸完就喊住走啊，或者點樣都好，佢都要係即係輸得好睇，同埋係尊重對手，即係俾佢見到個劍手嘅精神唔係。喊都唔緊要嘅，翻去加堂咯，加完堂咪唔使喊咯，下次。即刻訓練多啲啊！要係啊，咁我哋同翻啲學界學生講先，有啲同學仔啊喺度喊嗰啲咧開心啊！繼續努力。好啊，咁啊今日非常非常感激啊余翠怡抽時間嚟我哋呢個英會 talk 嘅訪問啦，亦都真係衷心好感激嘅，因為最初我哋嘅學生有咁嘅情況，跟住林 Sir 就揾咗余翠怡，即係 WhatsApp 咁樣即刻抽時間出嚟同我哋學生一齊見啦，亦都今日亦都係百忙之中抽空嚟我哋嘅英會 talk 嚟到呢個西營盤呢個地方咧嚟到做呢個訪問，咁所以咧非常之難得嘅。咁如果各位觀眾或者各位睇緊呢個節目嘅朋友咧，你哋覺得即係呢個節目好睇嘅話咧，都不妨留言話俾我哋聽個 feedback，你哋係點樣諗啦，同埋亦都我哋嘅呢個節目嘅製作好需要咧大家嘅鼓勵嘅。咁我哋咧嚟緊會繼續拍更加多呢個訪問嘅節目，繼續推動呢個劍擊界嘅成長嘅。係啊，同埋我多啲留意下大師姐 IG 啊，咁我睇下嚟緊即係呢度會出佢嘅嘅呢度會出呢度咁樣。喂，你哋唔使叫啲人話咩撳個鐘仔啊，有會㗎一有新片出就通知佢哋嘅咩？高 Sir 交俾你，如果想知道英會幾時出新片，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記得撳埋個鐘仔啊要 CLS 啊， ！COSS 最緊要留 comment，好，話俾佢聽你點睇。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拜。拜。